Hello，雨桐時間。咁咧今日咧去到大邱啦。如果大家有我 WeChat 嘅留意到我嘅每日嘅進度啦，咁我都有好緊貼咁樣同大家少少嘅視頻分享啦。去到大邱，今日主要就開會就講 TappyTotal 嘅新產品啦，咁同埋我將其他一啲嘅問題咧再諮詢呢邊嘅專業嘅研發者啦，咁就係 TappyTotal 老闆啦，咁啊再去參觀咗之前我哋都有嚟過嘅一間唯一即係全世界有5間攞過專業認許嘅，咁唯一佢係韓國嘅，好似係唯一一間，咁佢係5大裏邊其中一間啦。嗰間就係頭髮皮膚專業管理嘅一間好大型嘅診所啦，好似美容院咁嘅。咁咧原本咧我哋入去咧就一路拍住視頻啦，咁我好就係到現場先知嘅，就話你哋可以即係俾我哋體驗下咁樣。就免費冇收錢嘅，咁啊就試咗一次，我咧就做咗個激光療程。咁因為佢翻譯我都唔係太聽得明，佢係好多部唔同嘅激光。咁首先個醫生咧就講解咗我皮膚狀況啦，佢話我主要咧就係紅血絲問題啦，咁就要做深一層嘅激光。咁大約咧2個星期就1個月做一次，最少做3次就會見效噶啦。咁我了解過，咁如果韓國做一個咁樣嘅護膚療程要幾多錢啦？要幾十萬喎，即係其實韓國美容院都唔平噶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做嗰陣時咧，其實佢就俾心理準備，我會有啲痛嘅，要忍住。咁咧我就其實覺得唔係好痛，不過嗰下痛嘅感同埋嗰下跌咁樣咧，因為戴住眼罩，你個心就一下嚟一下嚟，係每一下我都跳咯。我諗其實我膽量幾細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好啦，咁我成個過程其實有拍低晒。咁啊，仲有阿黃生咧就去試呢一個頭髮嘅，即係如果專業美容院做嗰陣時，頭髮護理係成個療程啦。首先見醫生啦，咁有部機有個 mon 咁照住嚟睇你嘅嗰個皮下真皮層下面嘅毛囊髮質，咁啊見到佢後面呢啲頭髮咧，黃生咧係每個毛囊咧生3條頭髮嘅，所以係好強壯嘅啲毛囊。咁但係去到呢一邊，即係呢一邊咧就冇做過 TappyTotal 微針嘅，咁咧就見到佢哋開始好弱好稀疏，每個毛囊生一條頭髮嘅啫，最每條頭髮越嚟越幼啦，就冇後面嗰啲咁粗有4格嘅。咁之後咧就照過嚟呢邊咧就發現咧呢邊咧雖然都係一條，即係啲毛囊都係生1條，唔係生3條，但係就比未做過 TappyTotal 嗰邊咧係密集啲嘅。咁啊問過嗰邊嘅專業人士就問佢就話咁其實佢做咗4瓶 TappyTotal 嘅安瓶啦，有冇機會咁快就見效咧？佢話正常一般咧，其實要呢一個療程要3個月嘅，咁除非佢比較後生，同埋佢裏邊毛囊嘅細胞比較活躍啦，一般就好少。跟住我話但係咁喎，因為我連 Facebook 嗰邊咧都有朋友仔同我講話其實佢做咗4瓶安瓶就已經生晒頭，即係生翻頭髮，係咪可以停啊？咁當然唔係啦。咁我講俾你聽有呢個情況，佢話咁可能佢真係本身毛囊裏邊嘅細胞就好活躍咯。佢都話哇好犀利喎，咁快可以出到，即係一個醫生都咁講啦。佢話正常就要起碼做2個月，1個月以上2個月先會見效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成個過程有拍晒片，跟住咧我真係超白痴。去到最後，我哋諗住出翻嚟啦，大家做完啦，講緊個幾鐘之後，就諗住咧去我同黃生一齊就講解翻。咦，今日你做完呢一個試完個頭髮咩感受啊？我有咩感受？諗住講解下，即好似而家咁樣講翻俾大家聽啦。點知咧我就撳咗個掣，成段片冇咗啊！天啊，激死我！即係人都癲啊！咁咧。算啦，咁所以我就決定今晚咧就講解翻我哋今日做咗啲乜嘢咁咯。咁啊而家就翻到酒店啦，咁啊沖完涼啦，好舒服。跟住就都係要護理皮膚啦，係咪？咁我帶咗韓國呢一個牌子嘅一個都係有修復能力嘅呢一個系列啦。咁我自己咧，佢其實呢支咧係一支保濕噴霧嚟嘅。咁保濕噴霧咧其實就係同埋一個爽膚水作用，所以方便咧，譬如做微針嘅，因為你可能啲位好痛啊嘛，咁直情就直接噴上去。跟住咧就會搽翻佢嘅保濕 gel， 咁因為咧佢本身呢個牌子就冇基底液嘅，咁我自己就好中意用 Medipure 嘅基底液啦，咁我都帶埋嚟，照搽翻基底液。跟住咧我就搽翻佢一個叫做咧保濕 gel， 咁呢個 gel 狀嘅咧，而呢一支咧呢個係保濕 gel 咧，其實佢就係好似我哋嘅精華咁樣嘅。即係佢有2層精華，佢呢個保濕 gel 之餘咧，仲有一個叫做 Essence Cream， 即係 cream 狀嘅 essence 啦。佢又冇個 cream 字，不過因為我用過佢嘅質地咧，就係
係 cream 狀嘅呢一個。咁如果好似呢啲 cream 狀嘅精華素咧，通常我會敷晒面膜先搽佢，就唔會喺敷面膜之前啦。跟住我今晚咧想加個水光，搽下先，先至敷面膜。其實咧大邱咧原來咧係好靚。即係原來我之前冇嚟過呢邊咁遠啊！我嚟過，當然之前即係嚟過一次，即係我講緊以前嚟韓國咧就冇去到呢邊嘅，通常就喺翻仁川啊、首爾啊，咁嗰度都有啲好遠嘅地方，仲有鞍山啊咁樣，都係一啲廠家或者供應商嘅地方啦。咁而呢一邊直情咧就係研發所嘅地方，好多都係廠方嚟嘅。咁同埋呢度嘅TapeTotal 嘅老闆咧，頭先仲帶我去參觀咗佢讀嘅大學啦，喺韓國係排名3名以內，咁連佢員工都喺嗰度畢業嘅。哇，大得好誇張！我想拍，不過好黑啊，同埋我電話已經冇晒容量，冇晒儲存容量，頭先翻嚟洗咗一輪。即係你冇睇，其實真係用電話拍片係好痛苦，因為佢儲存容量有限。但係咧，我唔係好識得用相機，同埋咧，每一次去買咧，我都係揀唔啱心水嘅。咁跟住咧，因為佢今日幫我做完個激光嘛，其實激光皮膚表皮咧係有受損嘅。咁佢同我講過一啲即係如果有結焦性嘅，千祈唔好拗佢。咁因為我呢啲咧就做過好多次，所以我有晒經驗啊。最緊要勤力補水、敷面膜，同埋要搽好防曬、防紫外線。所以咧，我今晚就搽埋一定要敷呢個 TapeTotal 嘅修復面膜啦。咁因為佢哋咧全部喺晒呢邊咧係研發所啦，所以變咗佢哋嘅研發咧全部係專業嘅，同埋攞到認許證嘅。我今日見到偷睇到有個新產品好正。老闆話即係 TapeTotal 諗住唔公佈住，就冇俾我影相。但係咧，佢嘅洗頭水嘅出咗護髮素。咁我哋聽日咧仲會繼續會議㗎，即係聽日嘅上晝仲有半日會議㗎。所以咧，我仲有好多問題要問佢。咁我聽日會嗌下佢俾我影嗰支新產品，因為有好多新產品佢未出嚟咧，佢唔想咁快公佈。佢呢個修復面膜咧，真係用過都知正。咁跟住之後有好多朋友仔咧，我講到邊啊？講完大學係咯，即係總之佢哋真係好好啦，我又去參觀佢嘅大學啦。跟住咧，我好就想過嚟呢邊讀3個月嘅韓文課程啊，唔貴喎，原來過嚟到，不過住嘅問題咯，同埋香港點算咧？咁我仔點算咧？等我仔大啲先，等佢可以安心俾我離開3個月先。我有諗過我仔過去呢個外國讀書嗰陣時。我就過嚟韓國讀書咯，擺埋一邊先，因為我要講嘢。咁咧，仲有好多朋友仔就係咧咩問題咧？皮膚困擾其實就係面咧有幾個皮膚困擾嘅，好似我哋咁咧乾啊、出紋啊，其實呢啲真係超小事。只要咧用翻正確產品，用翻正確順序，做下真係做下明針係好快見效，一次即刻見效，啲紋又即刻少。跟住好似我咁咧，基本上我 keep 住做咧，我啲皺紋係完全冇嘅。再當然笑嘅表情紋梗有啦，但係咧最可憐咧，其實有啲皮膚係遇到好大嘅問題嘅。舉例凹凸洞啦，佢哋要做好多次嘅療程啦，慢慢好啦，或者會遇到好多無良嘅商家或者係店員啦，亂咁講啲產品，亂咁講做法啦，越做越衰啦。咁另外咧，第二個咧最可憐，我覺得就係生油。咁咧就會有啲美容師咧就會叫佢哋即係要電油啊，電得好就係喎，電得唔好咧真係好多笪啦。因為我有個客分享俾我嘅，呢個咧唔係我自己做，我自己曾經做過油咧係做一條頸啊，我嗰間係做得幾好嘅。咁啊，我覺得都要唔係邊間嘅問題，係嗰個美容師專唔專業，佢有冇經驗？就好似整容咁，個醫生如果日日都整，佢劏雞一日劏30隻，佢一定熟手過10年先劏一隻嗰個，係咪先？就好似做電呢個油，生油其實係唔係荷爾蒙免疫能力嘅問題，每個人身體同埋有時你搽啲嘢咧太潤咧，吸收唔到留喺表皮層，咁就會喺個表皮度咧係啲白色一點點，咁基本上多時就喺頸啊、身體啊同埋呢一 part 啦，咁同埋面都會生嘅。我最近就遇到好多個朋友咧都係遇到呢個問題，咁所以咧其實咧除咗佢有啲TapeTotal有啲產品咧係搽油嘅，因為有油咧，你知唔知我哋可以做微針係好幸福㗎？你啲皮膚係做唔到微針啊，濕疹啦，皮膚有本身皮膚傳染病嘅都唔做得，因為呢微針都係再生療程嘅一種嚟嘅，唔做得，佢好多療程都唔做得，咁一定要搽好先，生油啦、濕疹啦，仲有一種就係佢本身個
面傷口唔識復合嚇，都係好慘嘅。啊，仲有邊幾種咧？如果大家諗到都可以問我㗎，等我聽日一次過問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次過嚟咧係要將好多咧我遇到嘅問題，咁我已經用咗我自己嘅經驗，再加我對產品嘅認識講解咗啦。咁但係我都想過嚟再問下，有冇其他嘅產品同埋做法啱唔啱咧？咁個療程係咪最好咧？雖然我見到好多朋友仔俾我 feedback 咧，就係我分享個方法同埋介佢用嘅產品咧，一咁好咗啦。咁但係我都好想知道會唔會有更好嘅產品啊，或者有其他嘅問題，好似頭髮咁咧，真係出到頭髮唔係講笑。係好好嘅產品嚟嘅，咁佢嘅洗頭水出咗護髮素啦。因為洗完頭之後咧，其實我同佢反映話，雖然頭幾日用好乾，但係跟住聽佢嘅指示就係過幾日之後咧就會回復翻冇咁乾，係真嘅。但係我話好似我呢把頭髮咧，你睇下，我係黑衣頭嘅，即係呢度咧係捲成一個餅咁噶，所以你唔可以咧冇護髮素。我就同佢講，咁佢就話估唔到啦，今次過嚟，因為事先佢冇同我講，就已經出咗護髮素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未試護髮素嘅。哎呀，今日漏咗，應該叫佢俾我試下啊嘛，攞翻嚟。咁聽日希望可以爭取到攞支翻去試啦。咁同埋嚟緊咧，我知道佢仲有其他嘅產品啦。咁我聽日繼續開會，諗到咩就問咩。我仲想講咩？係咯。咁另外嚟緊咧，我哋4月15號咧，我公司咧自己會有一個分享簡單嘅分享會。咁嗰度咧，我今次嚟咧，仲有一樣嘢叫大事要做嘅，就係爭取每一個我做嘅品牌嘅公司，因為我直接嚟到佢哋嘅廠啊，爭取佢哋俾support 我哋一啲嘅贈品可以送翻俾大家，送翻俾一直支持俾我嘅朋友。好似今日咧，我就同 Tapito 同老闆講咗，咁佢就話咧會跟一啲洗頭水嘅細支嘅試用裝，咁我哋韓國叫中養嘅。咁另外咧就會跟一支咧就係呢一個祛斑嘅，希望聽日佢真係俾我啦。不過呢個老闆係好好，不過咧佢哋好多產品咧都係真係好專業嘅。咁另外咧，我睇下仲傾咗啲咩咧？食物啦，有機食品，我其實大家唔知唔知啦，我有簽到韓國一個有機食品嘅，咁我係攞咗香港同澳門嘅總代啦。佢嗰有機食品咧真係好好食㗎，加落雪糕度超好味。另外有啲米條咧，佢係有機生果同瓜類同埋菜，同埋有機米打成磨粉，跟住之後咧將佢用一個叫做冇經火熱，唔係高溫係低溫嘅處理令佢結合啦。係完全100%健康。如果你識睇產品上面嘅健康成分咧，你就知道非常健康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係冇任何添加色素啊、添加糖分，非常健康。本身咧佢有分6個月同9個月1歲以上嘅，但係我哋就已經超過1歲以上，就咩都食得係啦。我就好中意食佢嗰個米條，我嚟點呢個果醬同埋點呢個黑松露醬食嘅。有陣時點解辣啦。咁另外咧當然啦，點好多醬都好食嘅。咁如果小朋友食咧就唔需要點醬。咁另外有一個彩色咧係一個水果脆嚟嘅，一粒粒波形嘅，我就好中意將佢擺落去乳酪啊、雪糕啊、鮮奶都一齊食，超正。我咧爭取緊就係希望佢可以送出1箱，咁都成幾百㗎，咁啊可以送俾大家試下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係咯，大致上呢啲再留啲咩？我每日都會同大家去 update 我嘅進度啦。咁嚟緊聽日開完會升，跟住之後下晝就翻落首爾，咁就第2日星期6就去睇半永久大賽，今年第11屆。咁我自己都係其中一個學生嚟嘅，咁我就準備想參加明年第12屆啦。咁唔知道時間抽唔抽到啦，不過就今次就學校嗰度咧就會邀請一齊去睇呢一個今次嘅比賽，因為我係學生之一啦。咁咧跟住就下晝咧就約咗先羊胎素面膜嘅公司嘅老闆，咁咧再睇下佢有嘅新產品啦，同埋幫你哋拗多啲贈品嚇，多啲着數翻嚟，好冇？咁咧而家我敷埋個面膜先，咁今晚咧我都會試埋呢一個牌子佢嘅修復面霜。咁其實我試過㗎啦，都唔係新嘅。不過咧我中意產品咧，去到唔同嘅天氣啦、唔同嘅狀態啦，試多啲感受下，咁我先可以真正講到俾大家聽咧。啱唔啱個天氣用啊？啱唔啱個時候用啊？咁我再拍埋我嘅臍帶導入精華。記住啊，臍帶導入精華咧，唔係前面搽嘅精華，係搽晒所有，最後搽埋面霜啦。總之最後所有嘢搽晒，跟住先至去拍佢，將前面所搽嘅逼入去皮膚底層嘅。佢唔係我哋中間搽嘅精華嚟嘅。OK， 好啦，拜拜 ，Good night，早啲瞓，聽日開會。